Hello，大家好啊！丹麥個媽 Vinny，好耐，好似好耐，應該都係好耐冇同大家去拍片先個 Hello。其實咧，我儲埋，無論係旅行又好啦，喺丹麥嘅時間都好啦，其實都儲埋好多相啦、拍片啊，成日都話不如執下啲片啦，拍片同大家分享啦。咁又開咗個 YouTube 平台啦。咁咧就但係即係無可否認，拍片。OK 啊，但係執片咧真係需要好多時間。雖然而家咧 AI 真係幫到手，咁啊，但係都真係花時嘅。咁啊，加上呢排就忙旺季啦，咁我自己丹麥民宿嗰度就好多濕碎日要搞啦。因為其實你做民宿咧，我而家又即係都係維持係10間呢個狀態啦。唔係個個都係大單位，但係你總有咧，今日執完咧呢個漏水，跟住咧可能半年之後另一個單位個洗手間又可能要維修，請人嘅困難啦，用人嘅困難啦，好多事無大小咁啊都 keep 住忙嘅。咁加上咧最近我要預備丹麥文嘅考試，咁就更加忙啦。咁啊湊住阿女，咁啊朝頭早送佢返學，跟住中間時間做嘢放學，一日嘅時間都好似成日都唔夠用。但係今日咧天氣非常之好。其實呢個禮拜都好好，我已經諗緊咁不如呢幾日做 live 啦，或者係拍片啦。都係諗不如拍個片啦。同大家分享下。咁啱咧，因為我就收到幾箱嘅 order。咁咧可以同大家分享，我買咗啲咩咧？今次分享咧就唔係手袋，之前咧就同大家成日開箱手袋啦。其實我都有開箱手袋㗎，嚟緊睇下有時間再同大家分享啦。但係咧我今日就主要講下食嘅。講之前傾下無謂嘢啦，都唔係無謂，因為其實咧斷斷續續咧，尤其而家可能接近暑假，咁有啲朋友仔咧間唔時咧都會問咩月份嚟丹麥啊？咩時間天氣係最好啊？咁可以喺呢度同大家分享一下咯喎。我自己覺得啦，每個月份咧都有佢嘅吸引之處嘅。答得好寒啦。咁事實上真係視乎你喺邊個地方即係假設你係本身係主要喺亞洲城市居住嘅，咁本身係經常都已經係感受到和暖嘅氣温啦。反而冬天係想過嚟，可能法國啊、瑞士滑雪，順便去歐洲嘅地方去做一個遊客的話咧，咁你咁樣嘅心態咧，你會覺得冬天都好靚啦，歐洲都好靚啦。但係如果你係話唔係喎，我都係想多啲一啲戶外戶內嘅活動，睇多啲體驗的話咧，咁其實一年我住而家嚟咗丹麥咁多年啦，5月份普遍嚟講咧係最舒服嘅。咁幾個原因啦，第一天氣方面同埋先講天氣先啦。天氣5月份咧，我而家今日日子係幾多號啊？5月唔知9號，5月8號定9號定10號啊？我唔記得睇。但係而家氣温咧，而家係朝早9點時間。因為我望翻我出邊教堂個鐘時間9點鐘。個氣温頭先今日 check 個氣温啦，呢個時間係朝早9度。但係咧見我咧風和日麗咁樣咧，我裏面其實係着住件背心仔啦，然後外套啦，我下半身就通常係即係容易襯嘅短西褲啊，或者係短裙咁樣，咁已經係 OK 嘅啦。即係主要係有件外套仔，熱嘅時候可以除一除咁樣搭喺個膊頭仔，就會舒服好多。冬天咧同埋個最緊要咧係個日光時間方面。我而家5月份啦，我而家嘅作息咧，朝頭早大概4點9咧，我就自然醒㗎啦。自然醒就喺手機 check 下 email 先嘅首先。到5點鐘咧就真係太陽真係出晒嚟咁滯㗎啦。咁就即係慢慢去預備啦，飲咖啡啦，覆 email 啦。跟住轉個頭，阿女又返學啦。中間啲時間啦，到夜晚咧9點幾仲係開，即係9點幾先慢慢開始日落啊。變咗成個
日光時間每日咧就好長，你就會覺得好似好充實啦。即使你忙得嚟，你會覺得啊好充實喎。即夜晚個時間8、9點，你覺得咦仲有陽光喺出邊未完結咁。咁8點9，即係8、9點，你仲係可以落去屋企附近嘅雪糕店買下雪糕咁樣就作為遊客都。除咗天氣日光時間咧，事實上係好多遊覽嘅地方咧，冬天係會叫做係咪叫休館啊？休館咁好多地方係無論係Museum又好啦，就算小朋友旅遊，譬如做落Legoland 啊，咁佢哋都冬天都唔係話成日開放嘅。可能係旺季 Halloween 聖誕會開放啦，咁可能你冬天睇嘅嘢，即係如果你係想深度遊或者我覺得我丹麥我可能只會嚟1次半次，未必會再嚟嘅話咧，咁你冬天就會體驗唔係咁多啦。咁夏天咧就完全係話，無論你係對可能藝術啊、建築啊、音樂啊，所有嘅museum都會完全開放。咁小朋友如果係話樂園的話，咁全部都係會由3月中、3月尾，總之 Easter 之後咧，一定係全部完全開放晒㗎啦。咁所以就同埋天氣真係舒服好多咯。咁當然啦，5月份除咗話點樣為之舒服咧，一個重點就係、如果住喺英國嘅朋友仔都知道㗎啦，就會成日。間唔時都會投訴成日都係落雨啊，天陰陰啊，咁丹麥都差唔多嘅，都係多雨季嘅。但係咧咁多年嚟講咧，5月份咧相對於雨季咧係少喎。咁當然啦，天氣難料啦。但係今日都講緊係8號、9號定10號啦。但係過往咁多日都大概係咁嘅天氣，大概都係咁嘅氣温。咁到晏晝真係中午過後就可能12、13度咯。咁總之有陽光的話咧，唔刮風的話咧，咁其實都舒服噶啦。係啦，咁講咗時間係啦，旅遊方面啦，咁就間唔時你哋都有朋友仔問我民宿嘅資料，咁都 update 下先。我暫時嘅民宿咧，都主要係淨係喺旅遊區 Legoland 嘅位置。咁就 Legoland 就唔喺哥布哈根嘅市中心嘅。如果你用香港作一個比喻，就係等同迪士尼，你喺東涌嘅嗰個位置，咁你由市區去東涌都距離都可能個零鐘啦。咁丹麥嘅情況作呢個比喻的話，亦都係一樣。但哥布哈根去Legoland 的話咧，咁其實要揸車都要2、3個鐘嘅。咁其實我都唔係成日翻去，但係 keep 住都揾人可以管理得到啦。咁所以如果你哋係純粹嚟哥布哈根旅遊的話咧，咁我暫時喺哥布哈根呢個市中心裏面咧，我就未有民宿。咁希望將來有啦。咁當然哥布哈根投資成本又高啲啦。咁亦都係呢個原因咧，暫時喺哥布哈根未揾到合適可以做到民宿呢個生意嘅。咁就係啦，呢一樣嘢。咁仲有乜嘢嘢同大家分享咧？或者遲啲再深度分享啦。咁今日就話同大家去分享我喺買咗啲咩咧。咁咧，其實咧我最近咧，我都唔明點解我嚟咗丹麥咁多年咧，最近先用呢個方法去買生果，因為其實我自己都中意食生果噶嘛。咁咧，睇下望唔望得到先，好搞笑。俾咗第一箱俾大家睇先。依箱嘢就唔使介紹啦。木瓜同埋橙啊咁樣嘅。咁咧，呢批生果咧，較為叫做亞熱帶，即係我亞熱帶嘅水果啦。咁就喺西班牙嘅農場過嚟嘅。西班牙個氣温係一定比丹麥和暖啦。咁所以咧，佢哋而家都好多依啲叫做亞熱帶嘅水果。好新鮮嘅喎。即係我以前咧就通常喺
超市買，大家估下，如果買木瓜咧，嗱有大有細啦，因為全部佢呢啲係聲稱係有機，咁變咗個 size 啊，或者係個外形未必話超級靚仔。咁啊，同大家分享價錢。如果喺超市買一個木瓜咧，大家估下幾錢？兌翻港紙。再細啲啊，即係再細啲木瓜。即係可能咁樣啦，細1/3啦。咁啊，丹麥超市嘅價錢要大概80蚊丹麥紙，咁啊兌翻港紙就90幾蚊咁啦。咁都唔算太平啦，買木瓜係咪啊？我唔知道香港嘢嘅價錢。咁咧，我就一箱箱咁樣買。咁我最近咧最中意係買啲咩咧？同大家分享下。最近咧，我成日食牛油果，我差唔多每日都食。咁所以咧，咁喺超市買咧，通常佢一 pack 咧，裡面有即係可以自己揀啦。當然都可以逐個買啦。有時有機嗰啲咧，佢有機嗰啲咧，通常係一 pack 有2隻或者3隻。咁有時咧，大家買開牛油果，如果喺超市買開牛油果都知，有時打開裡面咧，外形摸落去都 OK 嘅喎，翻到屋企個外形都 keep 住 OK 嘅喎，一打開裡面係黑色嘅。咁咧我開始咧就最近呢幾個月咧喺農場直接咁樣 order。我上次咧，我今次已經係第2次 order 噶啦。我上次好誇張啊，俾大家睇埋先，邊睇邊講。咁咧第3箱幾多嘢嗱？今次仲有一箱係藍莓，咁啊擺咗去雪櫃啦。咁繼續講牛油果嘅故事，咁啊好無聊話牛油果都要講故事。咁咧係啦，頭先講到牛油果，我上次咧就買咗6 kilo 喺第2個農場。咁啊6 kilo 裏面，哇真係咧食到食到要叫做派街坊啊！俾阿女嘅鋼琴老師啦，俾阿鄰居試下啦，大家去分享啦。但係咧，我同大家講，大家唔知道咧。其實可能大家都知道，係我唔知道嘅啫。以前 keep 牛油果咧，就算喺超市買咧，都唔識 keep 牛油果，就好快都可能會爛，唔敢買數量大。咁我同大家分享，我上次係點樣將6 kilo 嘅牛油果咧，我食咗3個星期，3個食到最後嗰1-2日裡面仲係好靚嘅。佢嘅建議咧，其實去農場。都買嘅時候咧，都會有建議。佢送到嚟嘅時候咧，佢通常係 mix 埋，有啲可能會硬啲咧。譬如呢啲好綠色咧，咁咧係好硬淨，硬到好似石頭咁噶嘛。最好嘅氣温咧，其實係擺大概5至10零度。最好其實係10度即係可能7、8、9度或10度、11度。我擺喺露台度。因為我個氣温，我而家都講啦，我而家都係9度啫嘛。咁夜晚個氣温再低啲，冇陽光照到入嚟啦。咁擺喺露台的話咧，佢其實你 keep 住個氣温係8度至10度之間，咁係就最好噶啦。咁到食之前咯，可能你預係每日會食兩隻嘅。咁你食之前嗰日咧，就擺翻喺客廳度。客廳嗰度咁你個氣温，你姑勿論係有暖氣都好啦，你可能20度左右，咁咧佢就可能1日甚至1日半日咧，佢就會慢慢會軟咗。你當感受到佢係差唔多食得嘅時候，除非你想食好腍啦，咁咧你就放翻喺雪櫃。咁你放得雪櫃的話咧，就可能會就快食啦。咁你食嘅時候就會啱啱好，我覺得係最正嘅口感就係咁樣樣啦。咁如果你話唔係喎，冇室外嘅地方的話咧，其實放雪櫃咧，咁你維持唔好太凍。你太凍咧，佢就會雪到爛㗎啦。即係好似士多啤梨咧，你擺喺雪櫃太耐咧，佢個質感係唔一樣㗎嘛。如果雪櫃的話咧，盡量維持喺5度。即係最低㗎啦。咁佢其實咧都可以 last 好耐。但係如果你擺雪櫃的話咧，就放11度咧係就上限㗎啦。最好就係你室外嘅氣温有10度前後咧，咁你就可以真係放足2-3個星期。咁啦，咁就講咗牛油果分享啦。咁咧我最近咧俾大家分享下嗱，因為佢全部都係 organic 啦，咁佢啲 size 咧係有唔一樣。咁我同大家分享下啦。咁佢有一批咧，我上次嗌過一批咧。我就嗌咗2個品種，一種咧就係呢啲叫做stand 較為標準嘅 size 啦，咁樣樣啦，同平時大家見慣見熟噶啦。咁咧
另一種嘅 size 咧，見到好過癮嘅，咁細粒嘅，咁細粒。咁我初時我就試咗兩個比較，其實兩個嘅質感都一樣嘅，但係我中意佢啲乜嘢嘢咧？如果呢啲 size 咧，我就通常係預咗係會整沙律啊，或者係即係大量去煮食嘅。咁呢個細個係啱咩咧？我女咧就麻麻地牛油果，佢都食嘅，但唔會食得多。咁呢個 size 咧就係超級好，或者朝頭早我係當小食，即係又唔想咁 heavy，我可能本身已經有啲麵包啊、曲奇啊喺旁邊啊，但又想加隻牛油果的話咧，咁呢個 size 係勁好啊！佢完全我不如開俾大家睇，等我移動下我身軀先。嗱，大家應該識開牛油果㗎啦。你睇下，嗱，等，大家望下啦。你睇下呢個嗱，呢隻細嘅 mini 牛油果咧，係我上一批貨嚟㗎啦。咁我上一批貨嚟講緊係3-4個禮拜之前啦。咁我就係擺喺露台，然後我差唔多熟嘅時候咧，先擺雪櫃。仲係咁靚㗎！我係好搞笑，即係我係做咗咁多年人，最近先識點樣保養牛油果，唔係保養自己喎，保養牛油果。咁我點食咧？嗱，咁我當然有時即係有夜晚的話咧，就會做用牛油果真係做一啲菜式啦，做沙律啦。咁如果朝頭早的話咧，最簡單嘅食飯，或者我晏晝喺屋企做嘢，純粹係唔想煮一啲咁 heavy 嘅嘢咧，咁我當 lunch 食的話咧，我會咁樣嘅嗱，切開一半啦。大家咧知唔知道個牛油果核咧係點樣最方便係切出嚟㗎？即係好多人以前咧就會撩出嚟㗎啦。咁啊，其實咁樣界個十字咧，咁佢扭一扭就自然出嚟㗎咯喎，好方便㗎咯喎。咁我最簡單食法，我覺得好好味嘅食法咧，好搞笑嗱。其實食牛油果嘅其中一原因咧，係想即係喺我個角度啦，就係營養價值、保養啦，因為係有抗氧化啦，可以抗皺啦，即係總之係對皮膚好滋潤嘅。咁我就加黑芝麻喎，咁我加黑芝麻，然後咧就加靚嘅鹽，即係唔好用嗰啲即係用海鹽啦，或者一啲較為靚嘅鹽啦。咁我就咁樣滲一滲，再可以咧滴幾滴靚嘅橄欖油。如果最簡單的話，即係純粹快手食的話咧，就咁樣樣海鹽加黑芝麻，呢個配搭真係好味。點解咧？我話咧唔好用啲嗰啲叫做咩啊？餐桌鹽係啦，餐桌鹽唔好咧，因為海鹽咧，佢個鹹度咧係你會覺得係好，即唔係死鹹嘅。同埋我用呢啲粗嘅海鹽咧，即係呢啲粗嘅海鹽，見唔見得到咧？咁佢食嘅時候咧，我係滲咗黑芝麻啦，同埋粗海鹽啦。咁佢個口感咧，你會食到鹽同埋黑芝麻個口感。咁樣食咧係好食。連我個女咧唔好牛油果咁啊。其實大部分小朋友都麻麻地牛油果噶啦，即係除非家長逼佢食，咁啊整得唔係太難食的話啦。咁所以連我個女咧咁樣食咧，佢都食哦。所以咧呢個我覺得係可以。即係可能大家都有你哋自己嘅食法啦。咁我依個咧，我最近，因為佢好細啊個 size，咁啊最近咧完全好似剝雪糕咧，好似食甜品咁食，好好味，好味，同埋好簡單。跟住咧，我唔知係咪心理作用啦。咁我呢段時間真係食咗每日牛油果。咁啊講下
講下普通自己嘅養生啦，因為都呢個年紀啦，呢個年紀就來來去去都係一定話骨膠原啦，跟住關節啦，食呢類型產品啦。咁啊日常的話，咁牛油果呢啲當然係好啦，所以都蜜糖啦，蜜糖我必飲嘅，係我今次都 order 咗咧1 kilo 嘅蜜糖。咁咧其實我屋企咧有超多蜜糖，因為丹麥咧係好多蜜糖，唔同農場嘅綠蜜糖，唔同時段嘅花製造嘅蜜糖咧都唔一樣嘅。有啲就季節性嘅蜜糖啦，有啲就即係唔同嘅蜜糖咧，佢嘅營養價值咧都有唔一樣嘅。咁有啲蜜糖咧，意大利蜜糖啦，其實我之前咧幫過有啲朋友仔你哋買過一啲薰衣草蜜糖，我超中意。咁當然薰衣草嘅蜜糖咧價錢係偏貴少少嘅，但係嗰種清香咧真係好味。咁蜜糖我點樣食法咧？咁啊檸檬水啦，檸檬水溝蜜糖就係最必備㗎啦。咁有時咧啲蜜糖視乎唔同嘅質感，有啲蜜糖咧係結身啲嘅，好似牛油咁樣狀態咧，你可以搽落麵包度啦。有啲就係叫做液體啲，即係尤其當然氣温有影響嘅。咁啊液體啲話就沖水就容易溶解啲啦。咁其實蜜糖咧，就算點啲sorry 啲牛油果，點啲餅乾 cracker 咧都好味。咁中意有蜜糖，其實蜜糖真係我用得好快。點解屋企有10幾盎嘅蜜糖咧？就因為咧真係會食得好快，用得好快。咁我女又會食啦，有時煮餸都會用到啦。咁煮餸有咩機會會用到咧？焗雞柳咧都會用到嘅。咁當然咧，如果蜜糖咧就唔係一開始，即係唔係講緊用麥芽糖啊？用麥芽糖的話咧，你可以高溫㗎嘛，即係叉燒啊，或者以前燒嘢食啊，咪會用嗰啲叫做燒烤蜜糖嘅，咁嗰啲可以高溫啦。咁如果屋企靚嘅蜜糖咧，我又煮到係差唔多最尾嘅，可能1分鐘2分鐘，咁我先再搽啲蜜糖，咁就有少少香味啦，同埋個結度咯。如果你本身個煮個雞柳可能有啲汁的話，咁就同埋蜜糖可以做三文魚飯啦。三文魚咧咪煎熟佢又好，焗熟佢都好，然後整爛佢，溝日本豉油啦，跟住溝蜜糖啦，溝黑芝麻啦，跟住咁樣又好味㗎咯喎。所以蜜糖真係用得好快。咁係咯，咁大家仲講下呢個生果先。大家咧呢個生果咧，我除咗牛油果咧，大家可能依家都認識啦。香港應該都成日有得買，佢中文叫做係咪叫番荔枝啊？叫做突然間醒唔起添，好似叫做番荔枝嘅。咁佢好似亞洲地方，泰國啊、台灣啊都有。咁啊，而家西班牙都有喎，西班牙都有自己嘅農場。去種喎，咁又但係以前我香港都唔係成日買嘅，咁有西班牙去當造啦，咁我所以咧我買啲箱裏面咧，佢就 mix 咗一啲唔同嘅水果，咁就有好幾隻，咁又好味喎，同埋咧佢又係營養價值咧超高，佢有維他命 C 啦，跟住有乜嘢咧？纖維啊，然後就又係抗氧化之類嘅朋友啦。咁樣，咁我丹麥超市咧，有時都間唔中咧有得散賣嘅，但係唔係話特別平咯。即係如果我去超市要買一隻的話咧，對翻即係丹麥紙可能對翻港紙可能都要50蚊一隻，咁我就一箱咁樣買，係麻煩啲又滑咯，但係個質感咧係。但係應該係高糖分嘅，咁所以咧，如果係你有考慮你個可能糖分每日有上限，即係可能健康狀態的話，咁就要留意咯。但係撇除之外咧，咁你會食完有少少飽肚嘅感覺嘅喎，咁我又覺得好清香，佢又唔係話好鬧，好
雪凍去食咧係非常之好味嘅。其實可以溝埋啲水果榨汁㗎，但就懶啦，因為你要撩啊。咁所以咧，我平時食咧就好似切開一半之後啦，就好似雪糕筆咁樣食，咁然後就食嘅時候先慢慢撇除咗啲核啦，就係咁樣樣啦。咁就大家，我買咗啲好搞笑，我木瓜咧，我估唔到佢今次有4大隻喎，都大大地啦，中地嘅 size 啦。除咗生食的話咧，我諗緊好冇煲湯，但其實木瓜煲湯咧好大陣味嘅。木瓜煲咩湯好咧？木瓜以前就煲魚湯啦，咁啊我女又唔飲，咁應該都係沙律菜咁食啦，煮沙律咁食。好啦，哇，都講下嘢，真係純粹講嘢就講咗25分鐘。喂，咁就喂，如果大家你哋因為睇到片的話，有緣睇到片的話咧，就可以 say 個 hello 啦。下面突然間好嘈，望下咩事先？俾大家望下下面，睇唔睇得到咧？唔知道，係啱啱小學生。應該小學生，今日星期5，小學生老師就帶隊可能去公園啊咁樣巡遊啦，公園巡遊。喂，同埋呢度咧講下學校啦，應該歐洲或者英國都係㗎啦。以前咧細個咧旅行咧咪會有校巴嘅，好搞笑。我啱啱即係已經嚟咗咁多年啦，即係而家講翻當年往事嘅啫。咁我啱啱嚟嘅時候，我女仲係講緊4歲左右啫嘛。咁咧有學校活動咧，所謂嘅通告啦，咁啊都所謂嘅通告嘅時候，咦冇 mention 校巴咁嘅，即係呢啲即係冇話要交校巴費啊呢啲嘅提示啦，咁咧就主動問老師有冇校巴安排。我呢個問題係勁搞笑。我呢個問題咧，而家諗翻咧，我覺得係一個外星人嘅問題，因為我唔知道英國會唔會啦。丹麥係一個叫做較為安全嘅國家，安全城市㗎嘛，會講信任㗎嘛。咁啊，你學校唔會有校工喺門口駐守啦，香港就一定有㗎啦。咁啊，譬如去學校活動咧，細個嘅的話，即係如果係可以步行的話，就一定係老師，然後同啲學生步行去，可能去museum啊，或者去公園啦。咁就算要去較為遠嘅地方，會係點咧？會搭交通工具嘅喎，即係好似鴨仔團搭交通工具嘅喎。咁啊，啱啱嘅時候咁我而家女大個咗啦，喺細個嘅時候咧，佢哋會歡迎家長咧可以叫做去協助嘅。即係嗰一日可能去由學校去要搭車去海洋館咁樣啦，咁就會問有冇家長有興趣做義工啊？咁純粹係叫做一齊去搭metro 咁樣啦，即係地鐵之類啦。咁我就跟鴨仔團咯，但係嗰陣好搞笑啊！即係嗰陣會覺得冇校巴嘅點算啊？安唔安全啊？咁所以咧。咁我自己做嘢係彈性時間㗎嘛，咁啊做嘢都要撇埋一邊，就嗰陣就要逢有要家長做義工咧，我就一定係申請啊，自己申請，就純粹係想做一個虎媽，即係虎媽就意思係要夾住啲學生咁樣咯，我就好享受做呢個角色。咁啊而家時間過得好快，咁而家個女12歲啦，咁就冇啦，即係都有呢啲出轉嘅情況，但係就唔需要，就唔會再叫家長去參與咯。咁好搞笑其實咧好多搞笑嘢講起咧，即係咁樣，就算我而家對住個電話講嘢咧，都諗到好多搞笑嘢。即係咁多年發生好多搞笑嘢，睇下大家如果咁啱路過睇到呢條片的話，
可以俾個 like 啦，因為而家 Facebook 咧其實都 Facebook 我其實係相對反而我嘅互動 OK 喎，啲朋友仔，反而係之前呢啲朋友仔話你做乜咁耐冇 post 嘢咁樣樣啦。咁其實我 YouTube 都有嘅，但係 YouTube 我就更加少。咁啊，如果大家覺得都無聊得嚟又有趣的話咧，可以俾個 like。咁如果有興趣有啲題目啊，咁啊之後再拍片分享咧，因為而家月份真係好舒服啊，咁啊〜如果有人睇，有人同我傾的話咧，咁啊自己拍完片，自己上 upload，咁啊好悶噶嘛。如果大家有人睇的話咧，咁可能就個時間好天的話咧，再可能做 live 去拍片咯。咁啊做 live 就可以互動啲啦。但係而家互動唔到的話都唔緊要，你哋可以喺 comment 嗰度，我通常係經常覆嘅。你哋 send message 咧。可能真係我會睇漏，因為我好多民宿啊，我搞緊其他嘢咧，好多 email，我好多 message，有時會睇咗唔記得咗。反而咧，你哋留言咧，我有機會睇到喎。即係你如果你要 message 我的話咧，可能就留言同我講我 PM 咗你，咁我通常會覆嘅。咁旅遊嘅資訊我通常喺網上就一次過覆啦。即係如果你哋問咗啲嘢咧，有啲經常問嘅嘢咧，其實我之前喺網上都覆咗。咁照可以問你留言的話咧，咁我識答咧都答到你。咁下次再拍片啦，可能就講多少少丹麥旅遊啊，或者食嘢啊，或者係講啲呢幾年嘅蝦碌嘢啊，或者係啊，你哋想問好多朋友仔問民宿做生意嗰度，我下次拍片，我應該會記得。我下次拍片嘅時候再講呢個題目，因為呢個片咧31分鐘啦，咁你哋應該冇耐性睇咁耐，咁就暫時講個拜拜，咁就轉頭見，下次見。